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小紅食同玩嘅中西美食頻道。今日就買咗4條牛肋骨返嚟，我哋準備今日做一個韓式牛肋骨。我哋準備嘅嘢除咗牛肋骨之外，就需要有啲韓國辣椒粉啦、蒜頭啦、薑啦、白蘿蔔、紅蘿蔔、大蒜啦，同埋西芹，仲有幾個薯仔同埋一個韓國嘅大梨。因為我唔想炆咁耐，所以我要揾啲橫切嘅牛肋骨，每片呢就切成3嚿，就放入去個兜嗰度，用水浸佢。但係記住吓，牛肉唔能夠用鹽水嚟浸洗啊，否則啲牛肉會好韌。我哋首先浸洗佢2-3趟，直至到冇血水滲出嚟為止。跟住我哋用廚房紙印乾佢。我哋首先將個韓國梨去咗皮，跟住將佢分一半，將一半切碎啲，擺落個攪拌機嗰度，跟住加啲蒜頭、舊薑就拍碎佢，擺埋落去。跟住我哋就開機，將啲嘢打溶佢，打到佢變溶，盡量將佢打溶啲。好啦，整好之後就擺埋一邊。首先我哋就準備嚟煮嘢啦。首先我哋將啲大蒜啊、西芹啊、甘筍啊切碎，而韓國梨同埋薯仔呢就切一大嚿啲，蘿蔔都係切大嚿，就要飛水去咗啲苦澀味佢。如果中意辣嘅就可以加啲辣椒落去啦。材料準備好晒啦，我哋開始煮。首先就煮啲糖色先，咁咧就用油啦，就再加啲碎嘅冰糖落去，用慢火煮，等啲糖融化，然後至到金黃色，變成焦糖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加啲熱水落去。咁呢，但係要小心下，啲熱水加落去嗰時會好熱嘅。呢啲糖水嘅溫度好熱㗎吓。如果你唔想煮呢個步驟呢，你就要買啲韓國嘅糖水啦。如果你唔係經常煮韓餐嘅，就冇需要買啦。我哋將啲糖水煮到啡啡地色之後，等佢收乾少少，將啲牛肋骨擺入去啦，咁就去撈勻佢，盡量將啲糖水黐上去啲牛肋骨嗰度，等啲顏色靚啲。跟住我哋就擺晒啲雜菜落去啦，同埋落啲牛骨湯落去，或者雞湯都得嘅。因為要炆佢，所以就要多少少湯啦。跟住就冚蓋，大火炆佢，大約15分鐘。當啲湯滾起之後，我哋就將嗰啲梨蓉啊，就擺埋落去一齊炆啦。冚蓋，中火炆佢大約半個鐘頭。好啦，炆咗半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就睇下啲水仲夠，咁我哋又將飛過水嘅蘿蔔同埋啲梨擺埋落去一齊再炆啦。因為啲韓國梨就好甜嘅，所以我哋又唔需要落糖啦。因為薯仔易腍，所以我哋遲啲先擺落去啦。我哋亦都要檢查一下有冇黐底啊，跟住冚翻蓋繼續炆。10分鐘之後，我哋又將啲薯仔加埋入去煮啦。咁呢個時間我哋都順便加啲韓國辣椒粉落去啦。一般嚟講都係加1羹辣椒粉到啦，但如果你中意辣嘅，你就可以加多啲啦。煮滾之後，我哋就試下味啦。我哋就調校一下味道啦，落啲鹽啦，落啲胡椒粉，同埋落啲雞粉落去。我哋就唔使再落糖噶啦，因為韓國梨好清甜嘅，佢哋本地人好中意用梨嚟煮嘢。跟住再冚埋佢，再焗多15分鐘。同一時間我哋就煲滾一煲水，我哋去霎下啲韓國粉絲。呢啲粉絲都好硬嘅，所以要霎大概6到7分鐘。時間差不多啦，我哋就攞條粉絲上嚟試下，夠唔夠腍身啦。如果可以的話，就熄咗火佢，
浸多2-3分鐘，倒咗啲水隔咗佢，跟住放返去個鑊度，然後用隔籬啲牛骨湯，然後焗佢2-3分鐘，等啲粉絲吸乾啲湯之後呢，我哋就擺上個碟度。跟住將煲嗰啲薯仔啊、蘿蔔啊、牛排骨啊，全部擺晒落個碟度啦。分晒啲嘢之後呢，我哋就用攪拌器打爛晒啲汁佢，等啲汁有啲結身嘅感覺。一般嚟講都係唔需要打芡噶啦。跟住我哋就落啲麻油落去，調味佢。咁又將啲汁淋入去啲牛肋骨嗰度，韓式牛肋骨就會好啦。開飯啦！首先我哋做一鍋水，水滾之後我哋將啲芽菜擺入去，煮1分鐘左右，咁就要拎起啲芽菜放落去啲冰水度，等啲芽菜脆口啲。浸凍之後就用格西去隔乾啲水分佢，擎乾水佢。調翻少少甘筍絲落去啊，裝飾一下。切到同啲芽菜差唔多大小就得啦。好，咁我哋預備好之後呢，就落啲蒜蓉，1羹蒜蓉落去啊。咁跟住呢，油落去，我就中意落少少橄欖油落去，等佢滑口啲。落啲豉油啦，落少量嘅豉油、魚露。呢個咧就係我哋調味嘅嘢啦，我哋唔會落鹽啊咁樣嘅。花椒油或者辣椒油都得嘅，落少少落去，等佢有啲辣味。首先撈勻佢先。如果你中意嘅咧，我哋可以落啲韓國辣椒粉落去，咁咧就係有啲紅身啦嚇。咁啊，我就中意落少少辣椒油或者藤椒油嘅，撈勻佢。咁咧有啲人咧就中意落啲醋落去嘅，不過咧落唔落醋就個人中意啦嚇。因為韓式比較少落呢個黑醋。我咧就落麻油啦，落多少少麻油，因為韓國人比較中意落多啲麻油嘅。我哋既然想做人哋嘅風味，就要跟下人哋啦。個人咧就好中意落芝麻嘅，炒過嘅白芝麻，但我哋屋企人因為有人唔食得芝麻，所以我哋就唔落啦。咁跟住整好之後，葱花落去拌一拌顏色。整好之後就擺入雪櫃雪一陣間，就口味會更好啦。涼拌芽菜就完成啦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